最近煲劇咧，成日都夜瞓，黑眼圈又大喎，仲俾朋友話我有口氣添啊！唔通係肝火盛？睇怕要護一護肝啊！Joey 啊，咁其實都市人咧都會比較夜收工啊，翻到屋企可能會煲下劇啊 relax 下咁樣啦。咁其實夜瞓咧係咪都會對身體有好大影響嘅咧？夜瞓咧，譬如我哋11點到1點啦，1點到3點咧，其實係我哋膽經同埋肝經循行嘅時間嚟嘅。如果呢段時間唔瞓咧，我哋嘅肝膽咧就唔能夠排毒噶咯喎，咁身體就自然聚積咗好多毒素喺身體啦，咁樣對我哋身體好有影響噶喎。咁但係如果養肝方面咧，有冇話邊個季節會好啲啊？其實咧，我哋春天咧養肝係最適合嘅，因為春屬木啦，春天咧與肝氣相應，所以春天係最適合我哋養肝嘅時間嚟嘅。即係呢個時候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成日聽人講啦，肝咧其實都唔識痛，一發現嘅時候咧就已經好大件事。但係平時咧點樣保養肝好咧？咁咧，我哋喺春天嘅時候咧，肝氣已經係比較旺盛一啲㗎啦。咁咧，其實如果我哋再食酸味嘅食物咧，會令到我哋肝氣太過，所以喺春天嘅保養心得裏面咧，我哋就要減酸增甘啦。減酸增甘啊，冇錯，比較深喎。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咁就係減少進食酸味嘅食品，例如係山楂啦、提子啦、檸檬啦、柚子啦，同埋橙咧，都係一啲酸味嘅食品，我哋都要食少一啲喎。但係我哋可以食一啲健脾甘味嘅食品，例如係淮山啦、薯仔啦、番薯啦、蓮藕等等咧，都可以幫我哋咧健脾養肝㗎喎。明白晒，唔該晒 Joey。大家要護肝咧，真係記得要減酸增甘啦。